咁大家好啦，咁我叫 Sidhu Alexander Indra 啦，咁我就喺呢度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個即係儲過呢一堆嘅小巴嘅模型咁樣啦，咁啊1:76咁樣啦，咁就即係就有17款咁多嘅，咁就包含晒2016年到2025年推出嘅17款嘅綠頂小巴咁樣，有16座版本，亦都有19座版本嘅咁就即係除咗有一款冇儲嗰個 Happy 路線牌嗰個小巴冇儲之外啦，咁即係其餘嘅17款都喺度嘅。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即刻去介紹第一架小巴啦。咁第一架小巴咧就係呢一度嘅，就係呢一個去何文田村嘅8號。sorry 係嗰架小巴係8號小巴嚟嘅，九龍區嘅8號小巴咁樣去何文田村嘅。咁價錢牌寫住5.9咁樣，咁就即係佢路線牌係何文田咁樣寫住，咁8號咁樣啦。咁就雖然係呢一度寫住，咁雖然呢一度就簡單啲咁樣嘅，好簡單嘅呢個相對比較簡單咁樣咧。咁就初始版本嚟嘅，呢個係2016年嘅4月推出嘅咁樣咯。咁第二架就係呢一個啦，第二架就係呢一個10號小巴咁樣啦。咁大家望到就係呢一個寫住，就係呢一個大口環數碼港嘅，去由銅鑼灣出發，去前往呢一個大口環數碼港，咁有寫埋英文 Cyberport 嘅。咁經呢個咁大家見到就係佢會寫埋途經堅道、香港大學、寶翠園同埋瑪麗醫院咁樣。咁呢一度個窗寫住有佢個2蚊嘅乘車 logo 優惠 logo 啦，咁就咩 for 老人家咁樣嘅，for 傷殘人士咁樣嘅。咁佢有嗰個就係即係佢有2塊嗰啲，即係一個就寫住佢嗰個行車證，一個可能係佢嗰個，一個就可能係即係唔係太知道係咩嚟啦。咁其中2張貼紙有一張係行車證嚟嘅。咁呢一度咧就應該佢嗰度就寫住，大家望到就係呢日小巴就即係咁盡致公交就開呢條就負責個營辦商就係盡致公交。咁呢一個鋪排就係佢嗰個就係啱啱 match 翻去盡致公交佢嗰個鋪排咁樣啦。咁呢一度就叫做車窗寫住經香港大學港鐵站嘅，大家望到經香港大學港鐵站，同埋個黑色嘅地鐵 logo 咁啊，下面仲要寫住埋就寫住埋 HKU Station 嘅。咁就車窗個最底嗰度就有嗰個即係路線牌咁樣，會途經邊啲地區咁樣啦。咁呢一度咧就佢有埋佢嗰個類似，即係可能係類似咩乘客嘅規矩咁樣啦，類似即係個唔知咩 notice 咁樣啦。咁就後邊車尾嗰度就有個路線，嗰個車牌就係 HEZ9883咁樣。就嗱嗰個環保豐田40小巴個 logo 就我自己加落去嘅。咁就另外上面有兩張嘅即係 notice 就係寫住就係聘請司機有2條路線，有2條嘅二線咁樣嘅 sorry。咁就下邊有個咩人工嗰度，即係早間有幾多錢，夜間有幾多錢，同埋有咩勤工獎嘅寫住嗰度。咁好啦，咁都算係好精緻啦，已經係算係都精緻過第一部好多嘅。咁就好啦，而家我哋去第三架小巴。第三架小巴就係呢度就係呢個何文田村去呢個尖沙咀漢口道。咁個車窗寫住8號嘅，咁就寫住呢個有個2蚊嘅乘車優惠咁樣。亦都係有2張嘅貼，即係2張嘅即係好似行車證咁樣嘅即係嘅東西咁樣啦。咁就下面寫住 TF6681一個車牌號碼。第三架小巴同頭嗰2架唔同，就係佢車頭有車牌號碼，寫住就係 TF6681嘅咁樣嘅。佢嗰個車牌 TF6681咁樣。咁呢個就係佢嗰個路線編號同埋佢個路線牌咁樣嘅。咁就大家望到啦。第4架小巴咧就係呢個西貢碼頭嘅綠色小巴咁樣。咁大家望到就係佢嗰個
1號 A 隔離嗰度有個價錢牌，咁就應該係早期嘅價錢牌嚟嘅，7個半咁樣嘅，咁就佢右上角嗰度有個49，應該係佢個營辦商佢嗰個第49架車咁樣嘅，應該係代表佢嗰個小巴就個路線，佢嗰個車牌係 C682咁樣嘅。咁佢呢個右上角都有寫住49咁樣，應該係佢個營辦商，當時營辦商佢第49部車咁樣。咁依家就冇兩蚊嘅乘車 logo 咁樣，因為可能當時佢7個半嗰個，即係1號 A 小巴嗰陣時就收7個半嗰陣，咁就未有推出呢個2蚊乘車優惠咁樣咯。咁就好啦，咁就頭先我講嘅第一架小巴咧。即係呢一架就2016年推出嘅，咁啊第二架小巴咧，就呢一款咧就2016年年尾、2017年年頭左右推出嘅，咁就第三架小巴就2018年嘅1月推出啦，咁啊第四架小巴就呢個西貢小巴啦，就2018年嘅7月推出嘅，咁好啦，而家我哋去第五架小巴。第五架小巴就係呢一個即係呢一個荃灣區嘅服務，荃灣區嘅咁就接駁荃灣嘅西鐵站同埋荃灣嘅港鐵站咁樣嘅。因為其實佢主要嘅功能就係接駁，即係攞嚟做接駁嘅咁樣嘅，攞嚟做一個即係點講咧？即係攞嚟做接駁，即係如果想由荃灣西站去荃灣站嘅，或者想由荃灣站去荃灣西站咁樣嘅。咁啊，當時其實係要行大概15至20分鐘咁樣啦，其實都有一段距離嘅咁樣，咁啊攞嚟去即係去方便，即係嗰啲乘客咁樣咯，即係港鐵嘅乘客咁樣啦，咁呢條線咧就即係西鐵同埋彩龍專線小巴公司去合辦嘅呢個95號 K 小巴咁樣嘅，咁呢架小巴就2018年嘅8月推出咁樣啦，咁就3個7嘅嗰個路線牌。嗰個路線價錢牌即係3個7，佢路線牌就冇顯示得完整咁樣嘅，咁就都有個2蚊乘車 logo 咁樣嘅，咁就有個下面個車牌就寫住 LK578咁樣。咁呢度咧，大家望到一樣嘢啦，就係佢嗰個路線牌咁樣嘅，亦都有個即係寫住荃灣站來往荃灣西站咁樣。咁啊有顯示埋佢途經邊啲地方咁樣，有埋大河道恒生銀行咁樣嘅，即係類似佢會顯示埋佢會經荃灣區邊一啲嘅地點咁樣嘅，會顯示埋就係咁就後面亦都有佢嗰個即係路線牌咁樣，同埋佢嗰個即係大家望到咁樣，都算係整得比較精緻，非常之精緻咁樣咯。咁就佢有埋佢嗰個路線牌，佢會顯示晒佢經過啲咩地點咁樣啦。咁大家望到嘅就應該大家望到一樣嘢就係咁樣嘅，即係大家望到啦，就大河道恒生銀行、青山道力新廣場。同埋西樓角路荃灣站，跟住會顯示晒佢去嗰啲地方咁樣，西樓角路咁樣啦，跟住就佢顯示晒經過晒所有嘅荃灣區嘅即係地點咁樣咯。咁可能因為第六架小巴啦，第六架小巴咧就係邊一格咧？就係呢一格啦，32號小巴。咁呢一格就即係當時就係恒香同埋明影一齊推出嘅一個綠色小巴咁樣嘅，咁啊寫住由丹桂村去元朗咁樣啦，就32號咁樣嘅，咁啊 KL5188車牌號碼就佢有埋佢個廣告牌寫住恒香始於1920，亦都有埋英文就係寫住 Hong Kong Hen香 since 1920咁樣嘅。咁啊，當時就係恒香為咗成立100週年咁樣啦，咁啊已經當時2020年嗰時已經係100週年咁樣啦，咁就佢就推咗一個
推出咗一個 promotion，咁就當你喺嗰度買佢啲產品嗰陣時啦，就你就可以佢就有機會換到佢嗰啲恒香嘅即係車仔咁樣啦。咁啊呢個就係其中一格咁樣嘅。咁啊2020年12月嗰陣推出嘅，咁啊呢一度就望到啦，佢嗰個廣告啦，咁就佢後邊都有埋佢嗰個寫住就係學得最壯得碎碎咁樣嘅。咁好啦，我哋而家去第七部嘅小巴啦。第七部小巴係邊一格呢？第七部小巴啦，我哋而家去第七部小巴呢，就係呢一個啦。咁就係呢一個就佢第七部小巴呢，就係呢一個啦，就係都係同第二部嘅小巴一樣嘅。咁就但係呢一個佢個分別就係佢個路線牌，即係佢車窗個路線牌大咗，但係就佢最頂車頂佢嗰個藍色嗰塊布就細咗咁樣嘅。咁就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去第八格小巴咁樣啦。第八格小巴就係邊一個呢？第八格小巴呢，就其實我應該係咁樣話，即係頭先即係頭先嗰個10號小巴呢，就2019年1月推出嘅咁樣嘅。咁就32號小巴就2020年嘅12月推出咁樣啦。咁就好啦，我哋而家去第八部小巴啦。第八部小巴就係呢一個觀塘碼頭，上面寫住觀塘 Ferry 嘅。咁雖然佢下面佢有一個望到下面有個寫住每位10個4嘅，即係價錢牌咁樣啦。佢車頂佢就寫住103咁樣，有個橙色牌咁樣，寫住103號嘅車牌號碼 LV6780嘅。咁就呢架小巴咧就2021年嘅8月推出嘅。咁就大家望到啦，呢度寫住乘客必須佩戴口罩，寫住觀塘嘅，寫住觀塘區嘅觀塘港鐵站啊！大家望到觀塘港鐵站，唔好意思，呢度有啲塵啊，有少少唔好意思啊。咁就呢一度咧就寫住一樣嘢嘅103號小巴去觀塘地鐵站，佢上面有一個牌寫住乘客必須佩戴口罩。佢呢度寫住仲有寫一樣嘢就係兒童年滿3歲或身高超過1.3米需付全費。佢下面有兩個 logo 嘅，一個 logo 就係2蚊乘車優惠啦。咁就另外有一個咧就係佢嗰個小巴轉港鐵或者港鐵轉小巴咧就可以有5毫子嘅折扣優惠咁樣嘅。咁好啦，第八格小巴呢個都整得相當之精緻嘅咁樣啦。咁嘅車牌寫住 LV6780咁樣啦。咁就2021年8月推出嘅，咁啊呢架小巴第八格2021年嘅8月份推出嘅，咁就第八格小巴啦。頭先講係103號。咁啊第九格小巴就係呢一個屯門小巴啦，屯門區服務呢個屯門區嘅，服務呢個屯門區。呢架45號小巴嚟嘅，呢架45號小巴咁樣啦。咁就因為只係收3個幾咁樣，但係雖然佢係全個屯門區最平嘅綠色小巴路線，但係都幾受歡迎咁樣咯。其實都算係即係佢45號嘅小巴都班次都算係非常之頻密咁樣嘅，都算係比較。咁呢個就係馬雅木嘅小巴路線嚟嘅。咁啊大家見到就係屯門大興，寫住屯門大興去呢個屯門市中心咁樣嘅。咁啊車牌號碼寫住 LS9767嘅。咁就呢一度就佢上面車頂佢個公共小型巴士16座位同埋 Public Light Bus 16 seats 嗰度就啲字體就好唔同嘅，同之前嗰啲小巴但係就會覺得好精緻咯。咁呢個就係車尾啦。第9格小巴就講到呢度。好啦，第10格小巴啦。咁呢一度嘅就係啱啱2025年推出嘅，2025年嘅10月推出嘅。咁就呢一度大家望到啦，咁就寫住祝願
盈福苑去黃大仙港鐵站，竹園盈福苑去黃大仙港鐵站嘅，咁就38號 M 咁樣嘅，咁啊寫住個車牌就係 NM1628咁樣啦，咁就大家望到啦，呢個都冇2蚊乘車 logo 嘅，咁就可能即係可能當時有架小巴就係 NM1628作為佢嗰個車牌號碼咁樣嘅，因為呢一個就係佢嗰個38號 M 啦。大家望到就係佢嗰個寫住竹園盈福苑去呢個黃大仙港鐵站咁樣嘅，咁呢度就有埋佢個車尾喺度咁啦，咁就佢個下運營業線雖然係紅色咁樣啦，咁就呢架整得相當之精緻嘅，咁就呢架小巴就呢架第10架綠色小巴咧，就即係第10架16座嘅小巴咧，就2025年嘅10月推出咁樣啦。咁我介紹晒16座小巴啦，咁我而家 move on to 19座咯喎。咁第一架小巴就係呢一個啦。第一架19座小巴就2019年嘅時候推出嘅，咁就大家望到就係寫住麗港城69號 A， 下面有個好大嘅塊嘅呢個綠色小巴就下面嗰個路線牌好大塊嘅，寫住麗港城前往九龍城新蒲崗御港灣之後再前往就係新世紀廣場太子地鐵站旺角警署咁樣。咁車牌號碼係 JX156，咁樣大家望到啦，咁就即係呢一度個車身就有佢嗰個路線牌。路線牌咁樣，佢會經咗就係經過咩地點咁樣，同埋佢嗰個2蚊乘車優惠咁樣嘅。咁呢個就係個車尾啦，69號 A 咁樣。好啦，第二架19座就係邊一架咧？就係呢個67號 A 去石門嘅，由沙田港鐵站去石門嘅。咁就呢個就係佢個路線牌咁樣，呢個車牌就係 CN1108咁樣啦。咁呢個就係佢嗰個路線牌咁樣，由呢個沙田站咧就經過即係有2個地點咁樣，其中一個係石門工業區有一個就寫住石門村嘅，即係佢嗰個最尾個寫石門村咁樣嘅。咁就呢一度就係嗰個即係嗰個價錢牌啦，4個2啦。咁就後面有埋佢嗰個即係沙田港鐵嘅，咁就即係有埋個路線牌、客運營業證咁樣嘅。咁呢架小巴就2021年嘅4月份推出嘅，咁啊呢架小巴就應該係2021年嘅3月份推出嘅應該係。咁就好啦，而家第三架小巴就係邊一架咧？就係呢一架啦，去洪水橋嘅。依家係元朗區嘅小巴嚟嘅，622洪水橋寫住去洪水橋嘅。就呢一架就係九巴月票嘅綠色小巴，19座小巴嚟咁嘅，車牌號碼寫住 VP3495。咁啊呢架小巴2023年嘅7月推出嘅咁樣咧。咁就呢一度就有埋佢車身寫住佢嗰個622號嗰個路線牌咁樣啦。咁就大家望到嘅，就係佢嗰個路線牌咁樣寫住622咁樣嘅。咁跟住佢嗰度有個廣告就係九巴月票啦。咁就來往港九新界平均每程低至9個8咁樣嘅，咁自抵搭嘅。咁呢一架小巴咧，就大家望到就有九巴月票嗰個車尾嗰度，亦都有埋個廣告牌咁樣啦，咁就相當之精緻咁樣嘅。咁啊，第三架嘅19座小巴就講到呢度，咁就好啦。第四架嘅19座啦，就係呢一個48號小巴，咁就馬雅木就係佢個營辦商啦，就係呢個 KV524車牌號碼。呢架小巴咧就由順利村去呢個九龍灣嘅企業廣場嘅，咁佢個嗰個即係車牌寫住 KV524咁樣啦，咁
咁呢一度咧就有埋佢嗰個即係路線牌，寫住由九龍灣同埋來往九龍灣同埋順利咁樣嘅。咁佢有埋即係星期六日及公眾假期會入呢個 Mega Box 咁樣嘅，會寫住大家望到，佢會入埋，佢寫住點講咧？即係佢嗰度咧。大家望到，係不入 Mega Box 啊 ，sorry，即係星期六日公眾假期不入 Mega Box 嘅48號來往呢個九龍灣同埋順利村就不入 Mega Box 嘅，逢星期六日及公眾假期不入 Mega Box 嘅，大家望到。咁呢架小巴就有呢個特質嘅咁樣嘅，呢個路線又有。咁大家望到啦，咁就48號 Mega Box 順利咁樣嘅，咁就呢一個小巴嘅路線啦，就不入 Mega Box 嘅，星期六日及公眾假期不入 Mega Box 嘅，呢點我要再強調嘅 ，OK。咁呢架小巴就2023年11月推出嘅，第4格啦呢個，好啦，第五格。邊一格咧？第5格就係呢一個59S 嚟嘅，咁就寫住去由上水站前往呢個香園圍嘅邊境管制站咁樣，咁啊車牌號碼係 YZ6185咁樣嘅。咁呢一個就呢一格就有個即係點講好咧？佢嗰個就係廣告牌咁樣啦，車身有廣告啦，咁就有嗰個重機嗰個特質咁樣啦，即係佢個時候有重機作為主題咁樣啦。咁啊，大家望到就係佢嗰個即係馬雅木咩香園圍口岸59S，唯一直達星期一至日特快往來嘅。佢個成架小巴就有寫住就係特快往來上水港鐵站香園圍口岸嘅，咁就。有呢個大家望到呢一個就係香港重機嘅寫住，即係咁就攞呢個做主題咁樣啦。咁大家望到就係香港馬雅木服務香港50載嘅，大家望到寫住就係好啦。第5格就係咁啦。第6格同第6格小巴咧就同第5格又都係好相似嘅，但係車牌又唔同咗，就係寫住 YP9925啦。咁就都係。去呢個香園圍邊境管制站都係59S 嚟嘅，但佢又係藍色咁樣嘅廣告牌咁樣咯，大家望到就係藍色廣告牌嘅。咁見到大家見到藍色廣告牌，都係同頭先嗰格有啲類似嘅。咁大家望到就有埋佢嗰個。佢有個招聘59S 嗰度嘅，有個大家望到，即係佢車尾嗰度有一個，大家望到招聘59S 咁樣嘅招聘，跟住有個二線咁樣嘅，咁大家都望到啦。咁就嗰個車呢個第6格小巴同第5格小巴有啲似嘅，咁就好啦。而家我哋介紹埋最後一格啦，就係呢個409號小巴，就係呢個由呢個荃灣街市街前往呢個青衣嘅長亨村嘅，咁啊車牌號碼係 MC3475嘅，咁就大家望到啦，咁就即係佢用咗呢一個黑色嘅倒後鏡咁樣啦，咁呢度車呢個車身有個路線牌，即係409咁樣啦。咁大家望到就係佢嗰個都算係整得比較精緻咁樣嘅，都算係整得比較。咁大家望到嘅，即係頭先第5格、第6格同埋第7格嘅，即係綠色小巴啦，即係呢3格小巴，呢3部嘅19座嘅小巴都係2024年推出嘅咁樣咯。咁就咁啦，好啦，我哋介紹晒17部嘅小巴啦。咁唔知各位網友咧最中意邊一部嘅？呢17部小巴入邊最中意
邊一部小巴呢？咁呢度有7部嘅19座有小巴同埋綠色小巴同埋10部嘅16座綠色小巴咁樣嘅。咁唔知各位網友最中意邊一部呢？咁可以留言同我去講嘅。咁就多謝收睇呢一條片嘅，多謝。